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巧式水坑牛角洞。個主題係挑一個鍾馗個頭，呢個位置好順，顏色好順。挑鍾馗個頭，後面呢個寫字隱福立牆，個題材就係隱福立牆，有蝙蝠啦、靈芝啦嗰啲咯。鍾馗通常楞蝙蝠嘅，而有一種題材叫隱福歸堂，都係咁嘅意思咯。嗱，呢件又係好明顯係水坑牛角咯。嗱，就算呢個最淺色嘅地方都係大朱色嘅，咁呢個深色嘅咁啊要照燈先現出嚟，咁樣冇現出嚟啦。喺呢個位置薄嘅位置冇現到出嚟咯。呢啲位置都現出嚟啊！啲比較深色嘅，呢個牛角比較深色。如果淺色叫西角洞，深色叫牛角洞。嗱，呢啲淺色位置都係大朱色咯，呢度太深，所以唔明顯，冇咁明顯咯。呢件瑕疵比較多，你連下邊都要做埋薄義。